太上曰：福禍無門，為人自招，善惡之報，如影隨形。呢四句話係全篇嘅總綱領，將成個太上感應篇講嘅因果報應事實真相和盤托出。太上係指周朝聖人老子，又稱為太上老君，姓李名義，字伯陽，謚好丹。太上係對至尊嘅稱呼，呢種係稱讚上天嚟樹立教化嘅功能，亦係揭示人要以謹慎嘅態度嚟面對。禍福無門，為人自招，意思係禍福係冇一定嘅門徑嘅，都係人自己感召而嚟。呢個係太上老君所講嘅大要。聖賢嘅全心唔係為咗祈福避禍先至斷惡修善，凡事積善必定能夠福蔭子孫，積惡必定係禍及子孫。呢個本來就係唔會有差錯。自招就係自己招嚟，自作自受。天地係並冇私心，吉凶禍福都係由自己所招引而嚟嘅。然而人嘅念頭喺未動嘅時候，個心係清淨，就好似虛空一般，邊有善惡之分？只係因為念頭一動，心若然係動喺好事就係善，若然係壞事就係惡。最初只不過係起咗一個念頭，做咗一件事啫，後嚟日積月累就有善人同埋惡人嘅區分。為人自招都係自己招作嘅，咁乜嘢係招作呢？心喺度招作，所以為人心自招。起一個善念嘅時候，即刻注定有善報；起一個惡念就即刻注定有禍有災難。所以吉凶禍福嘅門都係喺我哋個念頭啟動嘅地方，雖然係極小極隱微，但係唔可以唔謹慎，就好似一個影子。真係啱啱喐嘅時候，影子就跟住喐。咁樣點解會起善惡唔同嘅念頭呢？邊個唔想有福報？邊個唔想有吉利啊？點解要起惡念去攞呢啲災禍呢？起善惡念頭嘅根本係在於迷悟，迷嘅人先至會起惡念，悟嘅人明咗啦，就唔會起惡念。迷悟到底係迷乜嘢？悟乜嘢呢？我哋籠統咁樣話，迷係宇宙人生嘅真相，悟都係悟宇宙人生真相。咁乜嘢係宇宙人生真相呢？宇宙人生真相就係一切法為心所現，為色所變。成個宇宙係邊度嚟嘅呢？就係由我哋嘅一個念頭變現出嚟。念頭一起一滅，就係呢個一念之間，宇宙就有一生滅。當念頭一起，即刻成個境界就隨之而嚟。喺呢個大千世界，宇宙萬象都係我哋一個心念而變現出嚟。我哋知道呢個原理嘅話，咁就悟啦。悟嘅人起嘅念頭都係善，起善心變現善嘅境界，唔能夠起惡念。一起惡念就會變出惡嘅境界。因為成個宇宙、成個境界嘅根源就喺我哋個一念心。念佛都係呢個道理。當我哋誠心誠意咁樣去念一句阿彌陀佛嘅時候，念得唔夾雜、唔間斷、唔懷疑，正念相繼嘅時候，念念現出嚟嘅宇宙就係極樂世界。呢個就係真正嘅宇宙人生真相。善惡之報，如影隨形。善與惡嘅報應就好似影子跟住形體一樣，永遠都唔會分離。善惡係人心嚟講，報應就係天理而言。形體端正，影子就會端正；形體歪斜，影子都會歪斜，唔會有任何絲毫嘅偏差。種善因得善果，種惡因得苦果。呢個道理聖人講得好詳細。無奈愚痴嘅人唔相信，往往就背善向惡，因為佢哋見到而家嘅人，有啲善人命運坎坷，
而有啲惡嘅人呢，就可以享有高壽，見到現世所受嘅種種果報唔一樣，於是就會講一句：善惡不見得有報應，因果之理不足以採信。要知道世間係冇活到幾百歲嘅人嘅，個天都未能夠即刻去結案陳詞。世界上純善或者純惡嘅人係好少，但係一時善一時惡就最為普遍。念頭會轉變，報應亦都會隨之而增長。有啲係報喺自己身上，有啲報喺子孫度，有啲係現世報，有啲係來世報。報應嘅大小快慢雖然成日都會變化，但係絲毫係唔會產生錯誤。俗語話：善惡到頭終有報，淨係爭在遲定係早啫。所以呢，就唔可以去談論目前究竟觀察到啲乜嘢，善惡果報邊度唔係如影隨形呢？如影隨形，形係咩呢？比如我哋個心係主體，善惡嘅境界就好似影子一樣。呢個影子比喻得太好啦！一個人嘅影子投射去到牆上，你要打佢，只可以打到牆上邊，打唔到人，唔能夠俾個影去迷惑。影唔係形，但係影又必定係形去決定。三界六道唔係真係有，佢係好似影子咁樣影現出嚟。喺呢個道理入邊，我哋可以明白，形係代表我哋嘅心，呢個宇宙就係影。我哋嘅心一動嘅時候，成個宇宙就影射出嚟。善心影現嘅係善境界，惡心影現嘅係惡境界，正念影現嘅就係正途。呢個影像除咗頭先我哋所講唯心所現嘅意思，仲有另外嘅意思。形體有幾大，影像就有幾大。形體喐，影子都會跟住喐，絲毫不爽。另外，亦都表示善惡嘅感應非常之迅速。佢同時之間，形體一動，影子就會跟住動，唔係話一個先一個後。個心一喐，個境界就會跟住改變。識得呢個道理之後，我哋就明白，唔使修其他，就係修我哋呢顆心。呢個叫做根本修。吉凶禍福就係掌握喺我哋自己手入邊。我哋以下講一啲故事，令到大家更加容易明白。首先就講一個關於瓶子、豆子同埋心念嘅故事。喺宋朝有個人，佢叫趙匡正，佢就準備咗一個樽同埋豆兩樣嘢。每當佢諗起一個善念，就會放一粒白豆落去；一諗起啲惡念，就放一粒黑豆落去。啱啱開始嘅時候啊，喺個樽入邊黑豆非常多，後嚟慢慢就減少啦。最後連善惡兩個念頭都冇，樽同埋豆都掉咗去唔使用啦。呢個係因為個心地已經去到一個清淨而光明明澈嘅境界。行善就好似春天嘅時候喺個田入邊啲草係一樣，雖然你唔好見到佢好似好清楚咁樣成長出嚟，但係佢其實每一日都有增加。而作惡亦都就好似磨刀用嘅石頭，雖然唔係明顯咁樣見到佢有損耗，但實際上每一日都會有短少。福禍都係喺不知不覺入邊慢慢增減，冇智慧嘅人係唔容易覺察嘅。六祖慧能大師話：一切嘅福田都離唔開人嘅心地。佛經上面都講，吉凶禍福皆由心造。我哋又講另一個故事，去明白禍福無門，為人自招。清朝嘅時候，崇明島有一位黃永爵，曾經有上士就斷定佢一生無子，而且個壽命呢就得60歲嘅啫。後嚟有一條南洋嘅船喺海上邊又遇到風浪，準備要返咯。黃永爵就好心急，攞咗10兩銀去買個漁船，就去前往救人咯。總共咧就救咗13條人命。後嚟黃永爵又遇翻嗰個上士，上士一見到佢就好驚咯，就話咯：咦，你而家成塊面都係陰質紋，一定係累積咗好大嘅功德。
唔單止會有仔啊，而且個仔仲會考上狀元，你自己啊都會長命咗好多。後嚟咧，王永爵真係生咗個仔，佢就叫做王真鳳。喺康熙幾尾年嘅時候，亦都中咗狀元，而佢自己咧亦都活到佢90幾歲，得到善終。天道就係咁可靠，人又點解唔肯去惡從善呢？